大家好，我係 ST 梁師傅，今日同大家咧就做一啲有意義嘅嘢。咁係乜嘢咧？我哋而家介紹幾位朋友俾大家識下先。呢個就係香港驗樓及驗窗學會副會長周生。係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今次義務幫婆婆做嘅，就係銀河鋁窗阿明。咁今日咧我哋有咩咁有意義咧？周生可唔可以講一講先？今日咧就我哋個學會咧就收到婆婆啦，就收到屋宇署個驗窗嘅令，就比較彷徨，唔知道可以點樣處理，咁啊聯絡到我哋啦。咁我就初步上嚟了解咗，咁就知道佢一啲驗窗嘅問題，同埋需要一啲維修。咁我咧就揾翻我會嘅會員啦，咁我揾啲義務工作嘅公司，咁可唔可以幫阿婆婆做一個義務嘅維修，同埋入翻屋宇署表格等等。今日好高興，我哋揾到銀河鋁窗有限公司嘅負責人阿明，幫我為阿婆婆義務去維修，同埋入表屋宇署，令我婆婆可以解憂。收到學會嘅通知啦，咁我哋其實都第一時間就睇到個 case 嘅。咁今日咧都安排咗有一隊嘅師傅團隊咧過嚟維修呢啲鋁窗嘅。咁我哋覺得呢件事係好有意義嘅，咁所以對於做呢啲義工嘅嘢咧，我哋都義不容辭嘅公司。比較年長啲嘅長者，我可能對呢啲收到驗窗信嘅時候好怕喎，咁唔知點做喎，咁我哋就可以趁住呢個機會話到俾公眾大眾知啦。咁今次咧，我見到你哋而家喺度施工緊嘅，你可唔可以同啲觀眾講下啲法例啊，或者一啲重要嘅嘢，令大家可以驗窗安心啊咁樣嘅，可唔可以？咁我哋咧通常一般驗窗咧，我哋會睇兩樣嘢先嘅，就第一啦，就睇一睇個手掣啦。呢隻手掣啦，咁我經我哋嘅評估，其實呢隻手掣都若干時間，咁我哋都會建議翻個業主去更換啦。咁換一啲叫做流線型少少嘅，即係冇咁刮手啦，同埋耐用啲嘅。因為呢啲咧而家焗漆咧都好靚嘅，咁都唔可以太急嘅，因為你轉爛啲窿咧，咁其實都會搞到自己之後嘅施工嘅。咁我哋其實而家咧會用呢啲新嘅工具啦，拉釘槍啦，去將一啲手掣打拉釘，就會牢牢咁穩固到上高。而家強制驗窗嘅法例啦，咁譬如我哋睇下呢一隻窗鉸啦，咁會少咗啲乜嘢咧？咁我就咁評估咧，其實呢啲螺絲咧，呢啲冇咗噶啦，呢啲位係冇咗。咁其實最徹底方法咧，我哋通常都會換嗰隻新嘅窗鉸上去啦。咁其實基本上我哋有個意見可以俾個小貼士啲住戶嘅。你一般換呢啲鋁窗嘅窗鉸咧，個壽命咧大概都可以有15年或以上嘅。因為講真，你換一次嘅話咧，個性價比會比較高啲。咁我哋一般嚟言咧，我哋驗窗咧，我哋就會睇窗鉸啦、啲拉釘啦，同埋我哋頭先啱啱講過嘅手掣位咯。咁同埋而家強制驗窗範圍裏邊咧，我哋合資格檢驗人士咧，就要其實係上嚟目測翻啲窗嘅，就唔可以揾人代辦嘅。即係坊間有啲公司可能會可能上到嚟就咁睇嗰啲窗，話冇問題就咁出張叫做俗稱叫合格紙。咁呢啲就要留意翻啦，因為其實基本上一定要專業人士評估先可以做到嘅，係啦。嗱，我哋留意翻啦，窗鉸我哋個標準咧，喺窗框嗰邊咧要有3粒拉釘或者螺絲，另外窗軸嗰邊負載咧都係3粒，即係總共我哋一隻窗咧上下鉸嚟講，我哋有12有螺絲。另外有個 tips 話俾大家知，另外我哋見到有好多嘅不良嘅叫做承辦商啦，佢上到嚟就話唔使維修啦，唔使剩，我幫你1000幾百簽張紙入去啦，嗰啲千祈唔可信。點解咁講呢？第一，佢哋就係簽紙唔維修；第二，你隻窗嗰個損壞其實有喺度㗎，你冇去理會，最終受到法律嘅承擔都係由業主負責㗎。所以其實好好地換一個窗維修一個窗戶，可能我哋加埋成間屋都係5、6千蚊，但係可能用5年嘅時候，你已經喺翻度1年1000，一日幾蚊，其實係應該值得去安心去維修，確保社會公眾嘅安全。其實做鋁窗咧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好多伏嘅，好多伏位，可能一張單由
幾百蚊可以去到上萬或者好大嘅數字。係啦，咁你會唔會講下啲防伏嘅嘢俾啲我哋嗰啲聽眾咧？嗱，我覺得咧，當大家收到呢個強制驗槍令嘅時候咧，首先咧就唔需要咁緊張嘅，可以揾幾間嘅鋁槍公司去做一個報價嘅，因為俗稱叫貨比三家，可以問一問啲親戚朋友，即係有啲講緊嗰啲口碑。咁我覺得你自己去揾資料嘅時候，同時間亦都要自己去做一個叫做篩查咯，咁保障到自己多啲咯。咁學阿 Ken 頭先話齋啦，幾百至幾萬都有嘅。咁其實視乎翻你屋企有嘅維修嘅需要，咁其實佢做嗰個報價嘅啫。咁所以我嘅 tips 就係俾到咁多咯，可以。咁啊，大家留意啦。咁我哋咧唔好淨係收到屋宇署鋁窗嘅維修令，你先去檢驗啊。其實你係有責任確保你嘅家居所有窗戶安全，唔好跌落街影響第三者。所以即使話你就算冇維修令，你都應該要確保佢每年檢驗佢嘅安全。而有令只係根據房屋宇署嘅要求去做翻入翻表，嗰個係佢嘅最低要求。但係你可以俾佢驗身更多嘅，即係年年驗身令你放心一樣。咁今日多謝銀河鋁窗阿明啦，多謝婆婆啦，多謝驗樓及驗槍師學會周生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記得 CLS 我哋啦，拜拜。